Hello， 大家好，我係珠海劉思通。今日嚟到坦洲睇一個盤，佳景康城坦洲嘅豪宅。點解佳景康城佢嘅價位咁貴，但係有咁多人去選擇佢買嘅都係咩人呢？就無非分兩種人，一種就係珠海人，另一種就係港澳嘅朋友。咁珠海人買係因為呢度距離珠海非常之近。嗱，呢個位置就係珠海啦，就對面呢度就已經係珠海，睇到嘛？珠海萬科城同埋華發就係呢度一條馬路嘅間距嘅啫，非常之方便。第二類人就係港澳嘅朋友。咁港澳朋友點解會揀呢度呢？咁肯定就係翻去港澳都非常之方便啦。從我哋呢一度去到港珠口岸以及港北口岸係圍到15到20分鐘，有港澳直通巴士，就好似呢一個永東嘅港澳直通巴直接到香港嘅。而且整個坦洲你想坐直通巴翻到香港，只有佳景康城，全部係由呢一度出發直通嘅，唔需要再兜任何站。咁到澳門都係嘅啦，咁亦都有紅巴啦 ，A 線 B 線亦都非常之方便，所以咁樣先咁多香港人會選擇呢一度。同時佢呢度嘅口碑、交標、園林物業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喎。咁你喺香港入邊可能一套公寓就去喺呢度買一套豪宅啦，100萬、200萬咁上下就可以有嘅啦。嗱，依家跟住鏡頭上去睇下上邊嘅示範單位。嗱，咁我哋呢度咧就係8棟嘅大堂嘅位置，入戶大堂嘅位置，佢喺原先嘅15棟、16棟、9棟、10棟嗰邊咧，全部做咗升級嘅，即係佢係非常之有質感，同埋佢係有啲奢華，類似係酒店豪宅嘅 feel 咯。睇到嘛？呢啲咁樣嘅藝術畫，呢啲咁嘅護床板灰色嘅磚啦，呢啲鋁合金㗎，呢啲護床板非常之靚嘅，同埋呢條調高已經達到有成5米幾高，成6米高嘅，非常之 OK。咁呢啲電梯佢全部係配有空調，包括大堂都係嘅啦。嗱，咁我哋依家上去樓上睇下。我哋呢度就分為3個面積段，3個戶型嘅啫，背後係89方嘅3房。咁我哋喺兩邊就105方嘅3房同埋118方嘅3+1戶型。咁我哋先睇我哋呢一個3+1戶型嘅其實佢呢個8棟喺原先嘅15棟、16棟、10棟同埋9棟呢啲上邊全部做咗一個升級嘅。我哋呢一個118方其實通過鏡頭都可以感受到我哋整體嘅品質同埋佢呢個裝修嘅風格係 OK 嘅。畢竟佢整個佳景佢嘅口碑審美係完全在線嘅。我唔知道你是否認可，我係完全認可嘅。畢竟我個人都係佳景嘅業主嚟嘅，所以我係有一個叫做親身居住體驗感喺度嚟先將我嘅感覺講出嚟俾你聽嘅。嗱，我頭先講我呢套房嘅情況，118個方3+戶型，大廳嘅位置係 OK 嘅，舒服大氣嘅咁餐廳呢度咧就係擺張圓台，其實後期你搭配一下呢個位置，再做翻個餐邊櫃係冇問題嘅。畢竟如果係入住咗，你擺嘅嘢一定會多嘅。我唔知你是否認可，就係咁嘅情況下。咁廚房呢度咧，推拉門啦，咁我哋呢個廚房都已經夠用噶啦，係咪？再有個生活嘅露台出去出邊嘅，咁呢啲就係3件套煙機、爐頭、洗碗機嘅，全部係有晒喺度嚟噶啦。咁呢個位置佢係預留俾你去做咩嘅咧？就係一個冰箱位雙開門嘅冰箱位都 OK 嘅咁睇完我哋呢個大廳餐廳部位，咁呢個陽台就唔出去睇，因為畢竟仲係施工階段嚟嘅，望出去東南邊視野係唔需要擔心有太多嘅遮擋，係冇嘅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係3+1嘅佈局啦。咁呢度嘅細房係有櫃喺呢度嚟嘅，睇下幾咁誇張3邊落床全部係有晒嚟㗎啦。我哋呢個佈局，佢呢啲嘅話就係床紙係全部係交付標準咁佢呢度係啱先漏咗同你講係，佢有一個全屋嘅中央空調，都係一個標配嚟嘅。交標係非常之高，達到2000幾蚊一個方。佳景康城嘅裝修標準你係可以完全放心嘅。嗱，咁我哋呢個就係細房啦。其實呢間房係會細咗少少。咁再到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就係呢一個位置就係加咗一個衣帽間俾你。如果你後期咧，你可以做4房，你就將呢度拆咗佢，出邊就裝到門，咁就係4間房。但係如果你唔需要4房，咁你做個衣帽間就 OK 嘅啦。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主人房嘅衞生間。我同事話呢個衞生間好似酒店咁樣，確實非常之有感覺。嗱，呢排嘅櫃啦，同埋你呢間房
118方，你覺得點樣啊？我認為咧就係見仁見智啦，還算比較實用啦。如果有興趣，可以隨時咁聯繫我過嚟睇樓攞資料下。我係珠海樓市通。咁我哋睇完呢一個118，再移步到隔離睇下呢套105。呢個係示範單位，咁我哋呢個105咧就係所睇到嘅就係交付標準嚟㗎啦。睇到就交付標準嚟㗎啦，包括呢啲咁嘅窗簾啊、窗紗全部係有喺度下，呢啲咁樣嘅背景床啊，全部都係有嘅。115方嘅3房佈局，包括呢個中央空調日立嘅都有㗎啦。嗱，包括呢啲咁樣嘅煙機爐頭，全部係有豐泰3件套嘅，全部有，包括淨水都有喺度嚟㗎啦。即係你係要對佢街景呢個品質可以放100個心，冇問題嘅。因為佢係一直係做口碑嘅，而且佢係屬於係港企，就係香港開發商，所以佢好多口碑上邊同埋要求用料上邊做得非常之好。嗱，呢個就係西房，如果你做3邊落床冇問題嘅。同時咧，我哋呢一個交標喺原先嘅前邊嗰啲全部做咗升級，佢仲係喺原基礎上邊仲配埋華為嘅智能系統，全屋嘅智能系統做咗升級，同埋呢啲咁樣嘅床蝨，全部係有床布、床紙，原先嘅係冇，依家先至有下，同埋價錢咧就係原先上邊即係接近冇升級到，佢冇調咗價錢嚇，我覺得係合理嘅。我唔知你點去睇下，咁佢呢度嘅總價大概都係圍到係140零到170零，已經係完全有嘅，從細到大就睇你點樣揀。我哋睇完兩套105、118，咁啊再睇下隔離呢個189方嘅，嗱呢就電梯嘅一個高度位置啦。我睇呢個89嘅交付標準，呢個位置廚房雙開式嘅，室外露台都有喺度嚟㗎啦。我哋呢啲咁樣嘅廚具、廚櫃，全部係三件套，係全部有下煙機爐頭呢啲嚇。咁我哋呢個就係大廳位置啦。嗱，再加埋我哋呢啲咁樣嘅門窗，門窗入邊嘅勞斯萊斯 YKK 品牌，呢度望出去咧就係別墅區，幾乎冇遮擋，因為呢度係工地，係望唔到嘅。如果係到時你過嚟咧，通過鏡頭睇唔到，但係如果你過嚟喺度望出去望得到㗎嚇，非常之開揚嘅。呢個就係餐廳位，其實可以做到南北通嘅位置嘅，南北通都舒服㗎嚇。呢啲咁樣嘅中央空調全部有，包括呢啲全部係有嘅。比較簡單嘅就係3房2廳2衛嘅報告咯。你話係有太過高嘅一啲咁嘅要求，就唔一定有。但係我哋呢度咧，你想要嘅全部都可以滿足到。嗱，咁如果係話你對我哋街景空城呢個全新加推嘅8棟有興趣嘅，可以隨時咁聯繫我下。我係珠海樓市通，做你身邊靠譜嘅樓市向導。